揀初橋。係啦，咁佢好明顯係斜咁，變相咗我遺棄咗佢，跟住輪到去劉生，又再次遺棄佢。Hello， 大家好，我係 Amy 啊。今日睇到呢個畫面，睇到個標題就知道我想介紹嘅一對鞋 Runcify 嘅槍火，又係一對屬於比賽級別嘅鞋，但係500蚊有找。咁如果大家諗緊我下半年嘅賽季應該入手邊對鞋，又或者你哋可能亦都等緊鋪花嘅出現，咁不妨睇下呢條片，睇下呢一對鞋會唔會可以值得一試啦。咁其實咧之前咧我係喺板娘嘅 YouTube channel 啦見到呢一對鞋啦，咁我認識咗佢，睇完佢條片之後覺得4個字值得一試，咁所以啦我就入手咗翻嚟啦。咁而我呢一對嘅話咧就會入手咗佢哋最主打嘅顏色啦，就會見到呢一個嘅有少少 Tiffany blue 啦，但其實咧官方聲稱啦呢一隻嘅顏色咧，就算佢嘅鞋同埋鞋盒嘅話咧，都係初音嘅顏色嚟嘅。如果大家都中意日本動漫嘅話咧，你哋都可以值得入手呢一對鞋，因為佢嘅顏色咧真係好靚啊！嗱喺女仔嘅嗰度，我就覺得佢似 Tiffany blue 啦，你哋覺得咧？嗱咁除咗有呢一對顏色之外啦，劉生咧就入手咗白色。嗱，大家見到我擺埋劉生對鞋喺度，隔離有一個位，大家就要睇埋落去啦。咁首先咧，我都輕輕講下佢嘅少少資料啦。咁因為咧呢對鞋喺網上面嘅數據咧唔係話真係好多，咁都希望可以用一個不太專業，但係亦都講少少數據啦。咁呢對鞋啦，前掌厚度31mm，後掌39mm。波叉8mm， 咁而呢一對鞋啦，屬於一個前後翹起嘅一個款式啦，咁所以咧，其實佢個滾動感咧，相對係，我所忽試過咁多對鞋嚟講呢個滾動感比較明顯嘅。嗱，咁而呢一對鞋咧，嗰個 size 嘅話咧，我都可以喺呢度輕輕提一提大家啦。咁其實呢一對鞋啦，同一如以往一樣啦，我都係着39 size 嘅，不論 Asics 啦、Adidas 啦，我全部都係39啦，而我腳長就24.5cm 嘅。咁所以咧，呢一對鞋咧，我買咗之後，我係覺得係啱身可以跑到嘅。但你話如果個 size 係咪最 fit 我咧？我覺得係可以再細多半碼嘅半碼。39 size 呢個對我嚟講未係最 perfect 嘅一個 size。其實我自己都希望可以試細半個碼嘅，因為佢對鞋圈啦，裡面屬於闊掌型啊。咁我自己本身啦啲腳趾係屬於一個埃及型啦，斜落去啦。咁所以咧喺鞋頭嘅位置啦，着起上嚟會有些少嘅空位。不過佢又跑得到嘅，因為佢後面呢一個嘅位置咧，佢嗰個嘅海綿係做得相對係厚少少啦，同埋都舒服嘅。佢對鞋嗰個嘅鬆緊度啦，有別於以往嘅一啲跑鞋啦，會有鞋脷啦。咁而如果大家要入手嘅話咧，可以真係去不妨試下你去買一對正 size 翻嚟去試下啦。咁而呢一對鞋啦，佢本身咧呢一個嘅鞋面做一個網紋設計啦。8個鞋底窿窿，咁而佢個鞋底亦都做一個防滑嘅設計啊，咁所以咧，就算天氣潮濕啦、落雨啦，大家去跑嘅時候咧，我自己都會覺得相對地係有嗰個安全感同埋找地嘅。好啦，咁其實咧，啱啱所講嘅一啲少少資料啦，咁我相信大家都好想知道究竟佢呢一對鞋同某幾對鞋嘅比較會係點樣咧？咁我已經請咗劉生過嚟講下佢着呢對鞋感受，因為咧咁呢段日子啦，我自己本身休賽期啦，咁所以咧實質上門我着呢對鞋，我跑機係多過跑街嘅，而且我嘅長距離里數咧都未超過15K， 咁所以咧我覺得我自己嘅跑量又唔夠啦，咁就趁今日啦出面打風啦，又可以說服到劉生佢可以介紹下佢着呢對鞋嘅感受啦，咁同埋佢1個星期大概佢而家都係休賽期啦，但係佢跑嘅量一定多過我啦，咁 around 佢去到100K 左右啦，咁所以我都希望佢呢一個嘅資訊可以分享到俾大家。對鞋主要就輕啦，定係咁，同埋佢唯一吸引到我嘅位置就係佢後踭個位。咁點解話後踭個位我吸引到我咧？就係因為普遍咧，我着開嗰啲鞋嘅後踭咧，好多時就係會比較斜啊，即係斜去喺後邊啊。咁而呢一對鞋嗰個穩定性咧，就咁齋睇嘅話咧，你會覺得就係佢嗰個穩定性應該係會比較穩陣啊。因為你會睇到咧側邊咧，其實佢唔係話斜上去微微咁樣，純粹係可能大少少咁樣就完啦收尾。即係你唔同話其他好似 Asics 嗰啲鞋咁樣咧，佢係好明顯係斜咗噶，睇唔睇到咧？咁我哋俾觀眾睇下先。如果咁樣就會明顯啲嗰個分別啦，就會係喎，你咁講嘅，我真係覺得 Asics 係斜好多嘅喎。係啦，或者係好似李寧嗰對飛電咁樣啦。係啊，呢一對鞋咧，亦都係我一陣就會叫佢講解下。係啦，咁佢好明顯係斜嘅，咁變相咗我喺我角度裏面咧，就會覺得係槍火嗰對咧係會穩定啲嘅。係啦，即係後邊，即係尤其是可能你當你攰嘅時候咧，你會落地可能做唔到中前掌嘅位置咧，你就變咗係中後掌嘅時候咧。尤其是我哋玩完3鐵之後啦，好攰嘅時候落地，你多數就係會中後掌落地噶啦嘛。咁變相咗槍火嘅話咧，你就會係
落地嘅時候就會穩定啲啦，係啦，係咁樣啦。咁你覺得呢對鞋對你嚟講啦，咁佢個定位係賽鞋啦，對你嚟講係咪一對值得大家一試嘅一對賽鞋咧？哦，絕對係㗎。咁因為其實佢主要都係輕啦，同埋就係佢真係好輕，真係好輕。係呢一個嘅價位嘅鞋嚟講，我諗係我接觸過最輕嘅對鞋。ProFour更加唔使講啦。李寧嘅嗰對鞋都唔需要再比較，因為佢真係好輕。咁我呢對鞋咧41號 size， 其實咧對比其他賽鞋嚟講咧，其實係相當之輕嘅。因為其實正常而家好似 ProFour 嗰啲咧都挨近200 gram， 咁變相咗其實呢對鞋咁你咁輕係其中一個優勝之處嘅。咁同埋就係你問我最吸引就係嗰個密套咁樣，係啦，即係譬如好似 Asics 咁樣啦，我自己跑嘅話咧，好多時咧呢啲位會移位啊。咁你一移位嘅時候咧，就會可能刮腳啊，甚至乎總之係唔舒服咁樣啦。咁變相咗，即係以往嘅一個鞋理嘅設計咧，理方面就冇咁友好啦。係啦。咁啊，對於我嚟講咧，就覺得咁樣嘅設計係比較好，同埋佢會包得舒服啲咯。嗱，如果以往你着過嘅咁多對最近呢年齡嘅賽鞋啦，嗱，你又拎一對出嚟講下比較下啦，或者係同佢個感覺係有啲似嘅ProFour啦。咁點解話覺得佢有啲似咧？就係因為佢嗰個我頭先一開頭所講就係最重要嗰個穩定性啦。咁其實你會睇到其實佢後邊個穩定性我都覺得係相對上係比較友好嘅。亦有時當你去到跑到好攰嘅時候咧，咁你一去到中後掌落地嘅時候，咁其實一去到呢度接觸嘅話，你變相咗就唔會話好唔穩陣。咁亦都講解翻啦，你講多少少啦。劉生咧，因為佢本身係之前練開226啦 Ironman 啦，咁而佢經過一個即係過往嘅比賽經驗啦，佢而家買鞋咧，佢好中意追求穩定性，對佢嚟講係非常之重要㗎。咁所以咧，以我所知咧，佢咁多對鞋裏面啦，佢覺得穩定性最好嘅鞋咧，就等同於佢最好嘅一對賽鞋。嗰對鞋對佢嚟講快唔快唔重要，因為佢會覺得我自己跑得快嘅話，咁咪得咯。而 keep 到嗰個穩定性嘅話，佢就會可以發揮到佢嘅輸出咯。可唔可以咁講啊？係啊，因為始終喺我而家個角度嚟講，就係一定係穩定一定行先。因為始終當你攰嘅時候，如果你對鞋又唔穩定嘅話，變相咗你就更加攰咯。係啦，你更加攰，同埋變相咗你所有嘢都做唔到你想做嘅嘢，發揮唔到或者跑唔到你本身訓練有嘅嘢啦。嗱，我之前拍過嘅片啦，都有介紹過，因為其實劉生有嘅鞋我自己都有啦，我自己都有 ProFour啦，而呢一對嘅 ProFour係佢嘅第2對啊，咁所以咧可想而知，即係佢覺得 ProFour嘅穩定性係非常之高啦，我自己都非常之同意嘅。而 Chanfort 佢呢一對鞋咧，佢嘅穩定性咧，我覺得係穩定性之餘咧，係有個推進感啦，亦都有安全感喎，因為佢嗰個嘅彈性啦係好過 ProFour，我自己覺得啦，佢嘅彈性係好過 ProFour啦，同埋佢嗰個嘅滾動嘅感覺啦，其實會同啱啱 ProFour買翻嚟未開鞋之前咧係差唔多嘅。係啦，咁大家睇到佢嗰個鞋頭啦，其實係Chanfort咧，相對咧係會再翹啲嘅。咁而 ProFour嘅話，佢就一如以往去穩定為主咯。又或者可以咁講啦，推進感係唔係可以 fit 到每一個跑手咧？我自己就有保留嘅，因為咧有啲人咧佢哋嗰個跑嘅方法啦，佢哋係着對鞋，如果係再彈啲又再滾動啲嘅話咧，係對於佢哋發揮冇咁好噶。Chanfort 呢一對鞋咧屬於容易 carry 噶，對比李寧係。因為咧，我都聽過唔少人講咧，李寧嘅飛電，我哋有拎咗飛電出嚟。因為咧，飛電我之前都有去鋪頭試過啦，但係我遲遲都係冇入手嘅。我依然都係好中意佢對赤兔，但係飛電我真係有所保留，因為佢太彈啦，而彈到我覺得咧，佢係需要一定嘅肌力啦，同埋技術先可以駕馭到佢啊。咦，劉生你自己都着過佢一排啦。你又不如講下。咁主要咧係啦，咁飛電咧就都係頭先所講啦，最唔中意就係佢後邊嗰個位，因為其實點解咁講咧，就係每一次落地嘅時候咧，你會覺得佢落地嗰下咧係好唔穩陣啦。即係但係你話點解會咁講，我都不排除係可能真係佢後掌呢個穩定性係做得比較差。但係當然如果你話啲人係比較即係全掌落地得好穩定嘅嗰啲，即係例如大飛傑。係啦，即係可能就係中前掌落地嗰啲咧，你會覺得佢會穩定嘅，但係可能我自己偏向就係中掌落地啦，咁我會覺得相對上係冇咁穩定嘅，咁所以變相咗呢對鞋，基本上我可能跑咗可能50K 內，我就放棄咗佢。係啦，咁其實呢一對鞋咧，我想即係講呢對鞋已經係細佬被遺棄嘅一對鞋啦。佢應該冇着超過80K，或者都係得50K 咋，細佬50K 遺棄咗佢，跟住輪到去劉生又再次遺棄佢。其實已經喺個行為説明咗，佢真係唔適合我哋。又或者咁講，佢係唔適合我哋呢一啲嘅初階或者中階，即係唯獨是去到大飛傑級數咯。我想講，同埋我見過即係大馬拉松又見過啦，三鐵比賽又見過啦。睇下我揾到張相可以俾大家睇下。哇！佢係啲人着到對鞋咧〜扭咗啊！成隻腳腕扭咗啊！呢一樣嘢係非常之危險㗎。其實我覺得着任何一對鞋，
任何一對跑鞋，就算你唔着鞋都好，都唔應該有呢個情況，係對於對腳嘅即係長期嘅一個耗損咧係好大問題嘅。啱啱我哋又講完呢一對被遺棄嘅鞋同佢比較啦，咁如果啦我想一個初學者啦，一對鞋又想去做埋訓練鞋，而我自己又覺得槍火係可以勝任呢一個嘅職位喎。係啊，即係尤其是可能我哋玩三鐵嘅時候，可能你踩完單車你都攰啦，咁基本上你落地嘅時候你都可能未必做到你平時嘅配速，咁變咗好多時即係可能你平時可能跑430咁樣啦，咁但係當你跑完做完即係玩三鐵，你踩完單車落地嘅時候，可能淨係做到445啊，甚至乎5分正咁樣，咁你着槍火其實我覺得係都完全係可以 carry 到嘅，因為其實可能佢嗰個海綿上啦，佢個海綿都俾到相應嘅腍嘅感覺俾大家嘅。咁你問我嘅話，會唔會話好硬咁樣啦？咁我覺得呢對鞋絕對係唔硬嘅，喺我即係我自己嗰個感覺上啦。如果你話硬嘅話咧，你飛電嗰啲一定係硬過呢對鞋。咁你話佢嗰個腍嘅程度，我認為係好似鋪科咁樣嘅。係。咁所以佢絕對係一個再穩定版嘅鋪科咯。同埋佢係可以好穩定之餘啦，佢亦都係可以好 aggressive。係啊，因為同埋佢主要係佢唔硬啊嘛，咁佢唔硬嘅時候，咁你用嘅肌力一定係冇咁多咯。係啦，即係因為咧，即係有啲鞋特別係，我又要拎翻出嚟講啊，特別係一啲好難駕馭嘅一啲鞋啦。當你去到攰啦，而佢對鞋本身當你唔攰都需要肌力嘅時候，咁你就會變相，當你去到攰啦，而你又要肌力，咁就會發揮唔到啦，甚至乎會抽筋嘅。係啦，因為同埋佢飛電啦，我印象中咧，佢用個碳板咧係用 T1000嘅。咁 T1000我相信大家都應該會知道係比較硬嘅密度啦。咁印象中我記得槍火佢好似嗰個係 T88嘅咁上下嘅。咁想變相咗啫，係一定係冇咁硬嘅對鞋。係啊。咁係啦，就係即係如果以我哋三鐵出發嘅角度嚟講，我相信槍火係一個加強版嘅鋪貨啦。咁而我自己又覺得啦，而家市面上啲鞋，特別係賽鞋，閒閒地都挨近2000啦，已經唔係去到過1000啦。而我哋即係呢一個嘅價錢去得到呢一個嘅效果，呢個嘅質素嗱，同埋我想提啦，佢嘅做工啦，即係得罪啲講句，喂，真係好過 Nike 好多。因為咧，點解我遲都未入手 Nike 嘅話，佢嘅鞋嗱其實都彈㗎。不論前掌、中掌、後掌各個位置 Nike 嘅鞋都好彈，但係佢啲膠水位實在太明顯啦，令到我覺得嗰對鞋，我攞2000蚊去買對鞋，點解啲膠水漬會飛晒出嚟嘅咧？我自己就唔係咁中意啦。咁所以呢一對鞋我哋收到嘅時候，嗰個做工係遠勝好多大牌子嘅，佢啲膠水位啦、做工啦，喂，我真係覺得 OK 㗎。係啊，咁又或者攞佢嚟同 Asics 比較啦。嗱，我自己都之前講過啦，好中意 Asics 對 Tokyo 啦。咁我哋呢一對咧係 Edge 嚟嘅。咁嗱。兩對啦，一對就可以話係 Asics 嘅，未去到鞋王嘅，但係都已經係一個高端嘅對跑鞋啦。嗱，如果兩者比較嘅話咧，而大家係都有限嘅預算的話咧，我覺得係可以試下買佢㗎。係，因為嗱，撇除我自己係 Asics 嘅忠實粉絲啦，咁我覺得其實呢一對鞋嘅功能性上咧係可以做到佢嘅效果㗎。嗱，即係我自己覺得啊。係啊，即係你問我嘅話。有得揀嘅話咧，絕對係一定係買槍貨，因為點解咁講？一來佢個價錢比較平啦，同埋我認為佢個穩定性係比較好嘅，都係嗰句，我係比較中意穩定性嘅而家嚟講。係。咁所以係啦，槍貨呢個價錢係絕對勝任嘅。嗱，或者我哋玩個遊戲啊，玩個遊戲。嗱，咁我而家又問啦，如果5K 嘅比賽，你揀邊隊？我揀呢隊。係啦，咁嗱，如果10K 嘅比賽，你揀邊隊？10K 嘅比賽我都會揀 Tokyo。半馬我都會揀槍火，嗱，全馬啦，全馬我都會揀槍火，嗱，咁如果係三鐵嘅比賽咧，如果係三鐵嘅113比賽咧，我會揀 Tokyo。嗱，大家已經可以見到個分別啦。嗱，我自己咧屬於一個喺跑鞋上係可以有些少進取型嘅，係啦，只限短距離啊，去到長距離超過半馬之後，我係自己就需要穩陣啦。咁所以全馬我就會揀槍火嘅。咁其實佢對鞋啦都有唔好嘅地方嘅。對我嚟講咧，佢個 size 真係有啲尷尬。我覺得喺我39 size 24.5cm 嚟講啦，我覺得係呢一對鞋係佢唔係唔啱着嘅，但係我覺得可以再貼腳啲。我着完呢啲位置咧，上面都貼腳嘅。不過鞋頭嘅位置就有些少鬆啦，又未好甩出嚟，可以叫做啱 size 嘅。不過佢鞋底個足弓位亦都係可以有待改善啦。而我呢度咧都會見到我已經加咗鋪科嗰對鞋墊落去嚟，我自己嗰個訂製鞋墊。咁呢度就有些少美中不足嘅地方啦。你覺得咧？我覺得佢最大問題係我覺得好臭。點解會臭咧？就係因為其實我每次跑完之後咧，我都會聞一聞對鞋嘅。
咁我會覺得佢嗰陣味係即係嗰個抗菌塗層可以做得再好啲嘅。係啊，係真係臭嘅，堅臭嘅係。係啦，嗱呢樣喺我身上咧我就冇發生嘅，因為我基本上我着過咁多對賽鞋啦，甚至乎出街鞋都好啦，我自己隻腳本身都唔算係好大汗嘅，我都唔會話着到成對鞋會濕晒嘅。咁但係劉生咧佢係就算唔落雨啦，都會着到對鞋好似落完大雨咁㗎。咁佢係會成對鞋濕晒，然後踩晒水咁樣翻嚟咯。咁所以如果大家腳係大汗嘅話咧，咁就要留意呢一點啦。嗱，但係你話嗰個影響性係咪去到好大咧？嗱，我拍片擺咗喺度咁耐啦，其實我聞唔到對鞋有臭味嘅，佢真係琴日先着完嘅。咁所以你話啊，如果做好啲衞生嘅配套啦，拎翻到嚟噴一噴啊，消毒下啦，其實呢一個問題係可以解決得到嘅。咁當然啦，如果佢裏面個鞋墊啦、個鞋圈啦、鞋籠啦、個抗菌塗層做得再好啲嘅話，咁就可以避免呢個問題出現啦。係啦，同埋就係個鞋帶啦，因為我綁完之後咧，其實係真係有啲短嘅，即係咯。咁唔知睇唔睇到啦？咁總之佢係對比其他牌子係偏短，即係好似你話 Asics 呢啲咧，我綁完之後其實都仲有一定嘅長度嘅。咁所以視乎你個人中唔中意啦。咁我就還好啦，因為基本上我一綁完之後我都係攝翻入去嘅。咁所以呢個問題我覺得 OK，係主要你話唯一我最唔中意就係佢臭呢個問題。令到我又醒起一個問題就係、我當初試着嘅第一日咧，有啲似咧私家車換完拎落地嘅，我係踩每一步都嘅嗰啲膠聲啊！我記得我有拍過片嘅，可以 po 翻出嚟啦。呢個係so far 其實我買過咁多對鞋，我自己都未試過嘅。究竟係我呢一對鞋咁啱有問題啊，定係咩？因為劉生同埋細佬都有買呢對鞋，都係冇呢個問題嘅。但係我係踩每一步啦，都係你覺得佢對鞋佢嗰個嘅嗰個膠底嘅貼合度，可能仲有些少空隙，係啦，令到我對鞋就咁樣咯。喺個聲音上有些少騷擾㗎。就算搭 lift 啦，喺走廊度行啦，所有人都知道你行緊㗎。但係劉生係冇呢個問題嘅。咁就 so far 其實呢對鞋都真係不過不失，對得住個價錢有餘，相對係一對屬於性價比嘅鞋嚟嘅。咁而如果大家咧下半年嘅賽季啦，想入手一對賽鞋，亦都想試下唔同嘅牌子嘅話，我覺得呢個價錢價可以值得一試嘅。咁而我自己啦就着39 size 啦，劉生就着41嘅，而細佬咧就着42嘅。咁大家如果係 around 呢一個嘅尺碼，想有啲咩疑問嘅話咧，歡迎喺樓下留言，又或者 IG DM 我啦，咁我都可以俾少少意見大家嘅。因為始終嗱上網買鞋都冇得真正着上去親身感受啊嘛。咁如果大家都係39、41、42嘅，不妨留下話俾我哋知。咁你如果想問，究竟我着對厚啲嘅襪得唔得？如果我係隻腳好肥啊，肥到咩程度會係點嘅話，咁我都盡量去答你呢一個嘅問題。咁我哋今日去到呢一度啦，咁亦都好多謝劉生肯出嚟講，因為呢對鞋對於我嚟講真係着得唔夠多，但係我好想拍片俾大家，咁所以就好啦。咁如果大家都中意即係睇我哋兩個人拍片啦，又或者聽下劉生講下一啲比較鞋啊，又或者睇下次會揾佢講下單車，因為單車我真係唔識講啊，佢太多一啲好 detail 嘅嘢，我就係識拎下嗰啲 click 啦。咁睇下會唔會揾劉生去講下單車啦。咁好啦，我哋今日講到呢度先啦。咁如果大家都對呢對鞋有興趣嘅，所有資料喺晒下面，咁大家可以自己去睇啦。下條片再見，拜拜。